知咩事嘅觀眾，而家我哋介紹翻，我哋而家去緊呢個康德花園嘅七仔啊！思源點解啊？等下先。係思源啱啱我哋收到可靠線報，有批貨到咗康德花園嘅七仔。而家點啊？而家我哋截嗰批貨咯，而家回路轉，我哋係快過。會唔會等唔到啊？我哋係快過批貨啊！有冇人估到啊？啱我哋問店員，店員話換晒，我話啱啱喺海都店拎過嚟嗰啲換晒。係咯，跟住店員話可能佢未到，勁啊！可能嘅啫。講緊我哋到咗㗎啦。係快過批貨啊！直擊海都店翻貨，直擊就係依批貨。消息已經係2隻色到晒，正式宣佈係老實嘅佢哋。